大家好，我係黃 Sir，好耐冇同你哋温過考試。真道啊，真道下個星期開始考試，有啲學校會考英文。而家一次過温晒英文，你應該要温嘅。好，開始準備紙筆。動詞講咗好多次，動詞分三種，第一種、第二種、第三種。第一種動詞即係 be 係冇動作嘅 ，be 可以變成 is、am、are、was、were、being 同埋 been。第一類動詞點解咁重要？因為佢後邊有幾個可能性。第一，佢會跟形容詞，例如 I am tall，be 加形容詞。第二個情況，第一類動詞會用就係 be 加 ing，I am speaking。ing 唔係動詞。to 唔係動詞，動詞受咩影響？時間。即使同一個動作，唔同時空做都要轉 tenses， 即係時態。即使同一個動作，唔同時空做都要轉 tenses。翻第一類動詞 is、am、are、was、were、being、been，be 加形容詞 be 加 ing。第三個情況會出現就係 be 加 pp。被動句 ，My wallet is lost。be 加形容詞 be 加 ing，be 加 pp。be 係一個冇動作嘅動詞，英文叫 auxiliary verb。第二類動詞日常生活係最多嘅，唔係 be 嘅動詞就係第二類動詞。食瞓玩 eat、play、sleep。第二類動詞最多，第二類動詞出現得最多，要識多三粒字 do、did、does。do、did、does 喺兩個情況用，第一砌問句，第二否定句。舉例 ，Do you read books today？ Do you read books every day？Read 砌問句第二類，攝個 do 喺前邊，幾時用 does？Does Sam read books？ 幾時用 did？Simple past。Simple past 口號係事情發生咗，時間好清楚。Did you read books yesterday？ 見唔見到砌問句就要運用到 do、did、does， 只限於第二類動詞。do、does 係事實習慣 simple present， 鐵一般事實先會用到 do-does。did 係 simple past。simple past 係事情發生咗，時間好清楚。第二個情況用就係否定句啦。留意我回應句 A、句 B、句 C。句 A 咁直接用翻 do 咯 ，I do not read books。句 B 嘅回應，如果冇咁咪留咯，咁咪 He does not read books。第三句如果冇做，咁咪 I did not 入邊用翻原式。否定句砌問句。但係留意，如果砌完問句，你答嗰個動作係有做嘅話 ，do、did、does 喺完整句子情況之下就唔留咯。句 A 嘅正確寫法係 I read books every day。句 B 係 he， 跟住個 read 要加 s。句 C 嘅話用翻 simple past， 但係由於呢個 simple past 係 irregular， 轉咗 red。咁即係點啊？do、did、does 喺完整句子，你哋考試第一份 comprehension， 除咗嗰啲低 B 學校問埋啲 A、B、C、D multiple choice 之外，一定係完整句子問你。如果你圈到 do
did does 嘅話，唔該你答句嘅時候留意個動詞嘅變化。有 does 即係提緊你要加 s， 有 did 即係 expect 你 simple past。如果有 do 嘅話，有做個 do 係唔要嘅。但係如果你否定嘅話 ，do did does 就要留翻啦。所以做完整句子嗰 part，無論你邊間學校，一定完整句子要圈低啲咩？圈低啲 do did does is am are。好啦，如果條問題係有 is am are 出現嘅話，呢個係講第二類動詞。咁第一類動詞係點樣處理咧？譬如佢問 is Mary doing something 啦嚇。咁你圈低咗 is 嘅話咧，你個 is 就要留啦。She is 乜 ing。咁但係佢 is 開頭嘅話，我哋叫 yes no question。如果係 yes no question 嘅話，正確寫法係 yes she is 嘅 ing， 或者 no she is not 跟 ing。如果係第一類動詞出現咗嘅話，你就要留嘅，跟住抄翻佢後邊應有嘅嘢。呢個係完整句子最基本嘅玩法。嗱，啱啱講嘅 do did does 只限於兩個 tenses， 第一 simple present 同埋 simple past。調翻轉，如果牽涉到 present perfect has have 加 pp 嘅話，或者 past perfect had 加 pp 嘅話，或者有第三類動詞出現係 modal verb 嘅話，我頭先冇講過 modal verb 嘅。好啦，第三類動詞翻嚟啦。第三類動詞就係 modal verb should must be。should must 病病地，唔好意思。should must 係提供一個語氣，肯唔肯定去做嗰樣嘢。如果第三類動詞 should must 係出現咗嘅話，呢啲係要留低嘅。has have 呢啲都係要留低嘅。咁你答嘅時候好簡單，就係直接抄落去褪翻後就得㗎啦。佢問你啊 ，Have you done your homework already？ 咁咪 yes，I have done。咁如果你否定嘅話，一樣 has have 加 bb， 你個 not 就攝翻喺中間就搞掂啦。I have not done。咁如果佢咁 past perfect 你轉 had 啫嘛，一樣咁嘅 logic 去答。相反，同樣如果係 must 嘅話，一樣都係 yes。I must respect 或者 I must not respect 所以完整句子第一樣嘢你要清楚，三類動詞係邊三類？第二類動詞有冇牽涉到 did does？ 另外 present perfect、past perfect、is am are 跟 ing 或者牽涉 modal verb 嘅一啲字一定要留嘅。頭先我講嘅所有問題，你有冇留意都係第一粒字圈？呢啲叫 yes no question。考試唔會淨係問你 yes no question， 佢係會問你一啲 open question， 即係有 question word。抄低 question word 嘅字，例如係 how， 咁你 how many、how much、why、when、what time 等等嘅 question word 出現嘅話，就唔需要填 yes 或者 no， 直接擺個答案落去就 OK 啦。動詞完整句子呢一 part 講完，去名詞，我講過好多千次，名詞分幾多種？兩種，數到數唔到。數到後邊一定有 s， 90%有 s。如果冇 s， 前面90%會有 an，90%。如果冇 s， 後邊一定冇 s， 前面一定冇 an。如果你數到名詞，數唔到名詞，你搞唔清嘅話，你啲 an 同埋 s 全部會甩晒。A car, cars, sugar， 見唔見到冇 s 冇 a， 有 s 有 a， 就係呢個 logic 去玩啫，好簡單。數到嘅多係 many， 數唔到嘅多係 much， 數到嘅少係 few， 數唔到嘅少係 little。少啲 fewer than，that's it。
如果你 many few 同埋 few 一定後邊係冇 s 嘅話，啱定錯啊？即係錯咯，9成9都係有 s，除非 irregular，譬如 children 啊 people 嗰啲。調翻轉，如果你 much little 同 less than 後邊係有 s 嘅話，9成都係錯㗎啦。換言之，你要區分有99%嘅情況都係數到名詞加 s， 或者前面有 an， 除非佢係數唔到。咁你 check 文章嘅時候，記住通常你哋係會漏 a 嘅，去咗一個街市，去咗一個 restaurant， 去咗一個 park， 而唔係去好多個 park。咁既然講到名詞嘅話，好多時候牽涉 the， 正常情況我哋唔會用 the， 除非你第二次題或者指定，否則都係行翻呢個 logic。S A 冇 S 冇 A， 名詞講完，而家講代名詞。代名詞顧名思義就係取代名詞嘅嘢，慳時間一齊做。He、she、it、I、we、you、they。留意 I 係永遠大家嘅，特別嘅。He、she、I、we、you、they 幾時用？係擺喺個動詞嘅前面。如果動詞嘅後邊點算啊 ？Him、her、it、me、us、you、them。呢兩排都係冇的嘅意思。如果要用的嘅意思，用第三排。而呢個的有個限制，一定要擺喺名詞嘅前面。His、her、its、my、our、your、their。如果你提過一次，而你唔想擺喺名詞嘅前邊，你可以直接用第四排有的嘅意思，直接擺喺句尾或者句頭，只要清楚。但係之前一定要有個 reference 嘅，所以通常出現咗第三排先會有第四排。第四排嘅寫法係 his、hers、its、mine、ours、yours 同埋 this。另外，如果你自己完成動作嘅話，你就用第五排，我哋叫 reflective。自己完成動作通常見到個 by 嘅。Himself, herself, itself, myself, ourselves， 中數啦，跟住 yourself。留意 yourself 有分單數同眾數，你一個就單數，你加你啲 friend 就係眾數 yourselves。最後 themselves， 嗱你9成9個 themselves 都係串錯嘅。th 音記住咬你啊 ，they、them、their、theirs、themselves。they 係輕力咬住你 th 音，你 themselves 90個裏邊有90個都會串錯，小心 themselves 呢個串法。代名詞嘅出現係因為要慳時間，考試你要區分，你要諗有冇的嘅意思先。如果有的，用第三排搞掂食碗麵。如果冇的，你就要揾動詞擺喺邊度？動詞前、動詞後。而第三排的出現嘅話，你想再重用嘅話，你可以用翻呢一啲嘢。嗱，我唔解釋咩 adjective 同 pronoun 嗰啲，費事搞亂你啦。我哋簡易啲去記。總之，通常第一次有的呢度，第二次有的呢一度。如果唔係，通常搞掂呢一度係自己完成。動詞、名詞好似解釋完咯，我仲有啲咩詞未解啊？咩詞未解啊？啊？先副詞 adverb， 好啦，先講 adverb 之前要講翻形容詞啦。形容詞形容名詞啊嘛，即係有的嘅嘢 ，colourful 啊 ，sad 啊，啲形容嘢噶嘛，形容詞。好啦，形容詞頭先我講嘅擺位擺邊啊？形容詞90% 係擺喺一 be 嘅後邊，或者名詞嘅前邊。形容詞通常冇 ly 嘅，
你睇個字都知係咪形容詞啊？例如 TIVE 尾嗰啲啊 ，FUL 尾嗰啲啊 ，ATIVE 尾嗰啲啊，有陣時 ED 都係形容詞，有陣時 ING 都係形容詞，所以 ED 同 ING 唔一定係唔係動詞嚟 ，OK？可以係動詞，可以唔係動詞。形容詞係形容名詞，通常擺名詞嘅前面或者 be 嘅後邊嘅。例如 I am tall， 而家唔係擺喺 be 嘅後邊啊。我亦都可以第二個寫法 I am a tall boy。咁而家係咪擺 be 嘅後邊同埋名詞嘅前面啊？英文就係咁簡單啫嘛。相反，幾時用到 adverb？adverb 即係我哋中文地嘅嘢啊，聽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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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開心地去公園，我哋中文寫我開心地去公園啊，但我哋英文唔會咁寫，我哋會講我去公園開心地。咁即係話咩咧？我哋用 adverb 嘅時候，通常係擺句尾，通常擺句尾，所以我哋會講 I go to the park happily。咁其實呢，通常 adverb 係點樣變出嚟咧？adverb 係由形容詞變出嚟嘅，通常 happy 跟住響音轉 happily。好啦，我 happily 係咪一定要擺句尾咧？又唔係喎，我可以擺句頭。Happily I go to the park。咁點解要將佢搬去句頭啊？因為加強語氣。有啲 adverb，所以大部分 adverb 擺句尾，大部分 adverb 擺句頭，但係有啲 adverb 係擺喺動詞嘅前邊嘅，例如 always、often、usually、sometimes、seldom、rarely、never。Sometimes 我哋用中間啦嚇 ，always 要每日做嘅，如果唔係每日做唔可以 always，少過一次都要用 often， 之後如是者個 frequency 唔同啦。我覺得 rarely 解好少做 ，seldom 都係好少做，冇理嘅 sorry。呢啲 adverb 擺動詞喺前面 ，adverb 其實個 function 頭先形容詞我哋講過，佢個 function 係提供資訊俾名詞。其實 adverb 係提供緊資訊俾個動詞，所以其實副詞嘅全稱我哋叫做乜嘢？應該叫形容乜詞啊？形容動詞，佢唔 care 你點做，佢唔 care。本身動詞 I read books， 動詞係 read。我唔係想知道你有冇睇書，我係想知道你睇咗幾多次書。或者你當時睇書嘅態度，見唔見到提供緊資訊俾個 read 啊？所以你點樣可以令到你作文豐富啲？就係你要善用多啲 adverb，個 adverb 提供多啲資訊俾個 marker，俾個改卷嘅人知道你係知道佢諗緊啲乜，佢 expect 緊啲乜。咁形容詞 adverb 搞掂，動詞搞掂，名詞搞掂，我仲有啲乜嘢係未教啊？有 when 啊 while 啊 when 咧通常係搭一個短動作加個長動作，而 while 通常搭長動作加長動作。咁何謂長同短咧？係相對嘅，譬如跌落地下同穩。咁你係跌緊落地下定係揾緊嗰本書？有個緊字嘅，咪長動作咯。有長動作咁咪即係有 be 加 ing 咯。咁如果短動作係冇個緊字嘅，咁即係冇 be 加 ing，咁就用翻去相應嘅 simple present 或者 simple past 就搞掂食碗麵。咁你學校4年級如果係考緊 past continuous 嘅話，咁你淨係要諗 was were 跟 ing 啊嘛。但係其實唔一定 was were 跟 ing 啊，你現在進行式都係有 is am 跟 ing， 或者 simple future 再 will 再加 be 加 ing。好啦，另外仲有啲乜嘢未教？就係頭先我都略講過，就係 reported speech 轉述句。轉述句其實好低能嘅，轉述句
最簡單嘅做法就係將個 tenses 向前褪同埋改變時間。喺個開山引號入邊嘅句子，我哋簡單理解啦嚇。佢咁出現噶嘛？邊個 set？ 咁你要做嘅嘢就係鎖定呢個動詞，同埋鎖定呢個身份，跟住轉啦。咁阿 Sam 話嘅話，咁你 Sam set 照抄啦，跟住 I 就會轉翻阿 Sam。好啦，咁你而家 simple past 時空可以褪咩 tenses 啊？向前褪，梗係褪做 past perfect 吃加 PP 啦。咁所以你要做嘅嘢就係鎖定人物，轉身份 ，Sam 出現咗，用翻 pronoun he， 跟住攝個 past perfect 落去，跟住 games 照抄。如果佢俾埋時間，佢係琴日講嘅琴日，琴日講嘅琴日，咁即係2日前啦，或者 the day before。所以你做 reported speech 嘅時候有3樣嘢要諗，但係第一樣要諗就係個動詞向前褪一個 tenses。第二，講嗰個人嘅身份要用翻相應嘅 pronoun， 然後個時間要褪前 the day before and the following day， 咁你就唔好直抄啦。如果你係直接抄落去嘅話，100% 係錯。所以講到尾你要 check tenses。仲有啲咩未講？被動句 be 加 PP。我飲茶。主動句99%主動句，主動句點解要轉做被動句？因為個 subject 唔重要咯。我飲茶主動句轉做被動句 be 加 PP， 即係茶俾我飲啦。數唔到名詞當單數，加 PP by subject 變翻 object。而家呢個係喺 simple present， 所以我用 is。如果 simple past， 我用 was。相對嚟講，佢呢個就會轉咗 yesterday 或者係 drank。你被動句，普通學校嗰啲考你 simple present 被動句嘅啫，你乜都唔使諗噶啦，好簡單，涉個 is and 碼加 PP。但如果係名校嘅話，佢牽涉好多唔同 tenses 嘅被動句。好啦，咁我深入講多少少呢啲點樣處理啦嚇。咁啱講咗啦，如果你 drink 嘅話 ，drink 轉 drank 叫 was drunk。咁佢如果佢本身係咁樣講，佢本身係喺 present perfect 時空 ，I have done homework already。咁 homework 會俾我做，佢本身咧 has have 加 PP， 佢本身已經係個 has have 加 PP， 你而家要轉做 be 加 PP， 咁即係1，即係1加2加3加4就要減1，咁就會變做 has have 加 PP 加 PP， 咁嘅寫法就係會咁啦。homework 記住係3組，4組減1變成3組，數唔到名詞。佢而家 present perfect， 而家轉咗單數，跟住配個 PP 俾佢，跟住留翻個 PP。再講多次，本身 has have 加 PP 2粒字，我而家要逼 be 加 PP 出嚟，即係1、2、3、4減1，1、2、3，所以就係 homework has been done by me yesterday。調翻轉，如果佢係 is am 碼跟 ing， 唔使驚佢。佢本身係 be 加 ing， 跟住我配 be 加 PP， 同一個 logic 4減1，所以係 again， 跟住咧 is being played by me， 一樣係 be 加 PP 再 PP， 記住咯，就係咁簡單。仲有啲咩未教我？有冇？講真有冇？冇即係明晒啦，明晒咁就開始做卷啦。有啲咩疑問再問我啦，係咁先，下次再玩。係。